係啦，唔係全部油晒㗎，淨係油一啲啲位㗎咋，自己揀啊！呢度咧，呢度油晒未啊？有冇靚㗎？爭少少係喎，叻啦！哦，呢度用第二個色啦，嗱，呢度用第二個色啦，呢度用第二個色啦，花紋用第二個色啦。乾晒啦。啊，係啊，嚟呢度，嗱，花紋用第二個色啦。係喎，好靚喎。係啦，好啦，我哋油埋個頭先，個頭未有 purple 喎，係咪啊？個頭係 blue 啫噃，我哋油翻 purple 先。係啦，記得喎，唔好油眼睛喎。好啦，呢度都有少少 purple 㗎，係啦，呢度油埋佢啦。靚晒啦！香蕉油咩色啊？香蕉油咩色啊？乜嘢啊？香蕉咩嚟㗎？香蕉英文係乜嘢啊？係乜嘢嚟㗎？係英文係乜嘢啊？好啦，我哋油咗顏色先。香蕉英文係乜嘢啊？係乜嘢嚟㗎？係乜嘢啊？係乜嘢啊？香蕉英文係乜嘢？係咪 banana 定係 apple 啊？ banana。哦。